好啦，今日阿媽揸好多嘢頭到。嗱，第一樣嘢就係呢個紫色頭髮 Rumi 嘅頭髮嚟嘅，一陣就介紹先。跟住我哋咧有少少呢啲貼紙嘅，跟住咧我哋有一沓 Hello Kitty 嘅呢啲，同埋咧有唔同嘅其他 Demon Hunter 嘅。咧俾你睇下，我咁樣啊，第一個呢度，跟住咁樣啦，嗱，就像 Mira 咁小鐵球，跟住仲有 Rumi ，Rumi 俾你睇下，咁樣小鐵球，跟住咧 Sorry 就係咁啦。好，咁呢啲就係嗰啲啦。咁咧另外都有啲 Hello Kitty 嘅貼紙嘅，跟住另外有一沓嘅其他 Demon Hunter 嘅貼紙啦。咁我哋下一條片咧就會介紹呢個啦，拜拜。